拜拜拜。繼續聽電話吓，1834997，下一位係阿 Jo。你好嘛，Jo。喂，hello。阿 Jo，阿 Jo 你好。係。你16歲係咪阿 Jo？係啊係啊。阿 Jo 你讀緊書定做緊嘢啊？一半半啦。咁得意嘅，其實我就係見到少少你嗰啲資料，16歲啫，一半半，你讀緊 form 嘅。哦，form 2啫嘛。16歲讀緊 form 2係喎，你留翻出嚟都好勁，我留過幾多年班啊？2年3年啊？2年。2年係咪啊？咁做啲咩啊？咁暑假嗰陣啦，咁啊。我暑期工啫。咁樣就喺大陸揾到啲寵物店咁樣，香港人嗰啲狗價都大家都知幾貴啦，咁樣賣咯。你意思係你做一啲犯法嘅走私嘢啊？唔係我經手，只不過揀啫。我唔明啊，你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少少啊？我喺寵物店揀咗，係嗰隻狗，跟住有個中間人帶落嚟，跟住送到我屋企樓下咯。咁咪走私咯？哦，可以咁講其實。直情係啦，你知唔知呢一個係刑事罪行，嚴重起上嚟判監好耐㗎。喂，僆仔啊，唔係笑口好趕啊！我即刻將你個電話條線勾俾警察好唔好啊？喂，唔笑得噶喎，大佬啊！你驚唔驚啊？你好似覺得喂又揾到錢又正咁樣，唔係咁嘅意思喎，大佬。你信而家即刻收線都冇用，我哋有你資料嘅。你驚唔驚啊？我而家可以即刻抌個電話俾警方噶喎。即係你要知道而家做啲嘢唔啱噶喎，阿祖哥。都明嘅其實。明？唔係。從中賺錢呢啲直情係走私。走私販毒你明未聽過噶啦，大罪嚟嘅小朋友。喂，老實答我哋啊，你從事一啲咁樣嘅非法活動幾耐啊？半年咯。唔可以講真話喎。識拉。你可以講真話喎。我冇話暑假咯。你其實做一單已經夠拉噶啦，即係冇講話半年添啦。你真係好離譜啊，Jo。有咩唔好笑啊？你覺得好得意，你好自豪啊？唔係嘅。唔係啊嘛？咁點啊？點解你唔可以就咁好好讀書，要做埋啲咁樣嘅嘢咧？即係唔做嘢冇問題啊，唔可以做啲即係合法嘅嘢嘅咩？吓？可能個錢咁方面啊，真係。咩？錢銀方面乜嘢？你屋企好等錢使？唔係。既然屋企唔係等錢使，你係更加衰。你賺錢為咩啊？咪都係衰噶啦，等唔等錢使都唔應該做非法嘢噶，哥仔。阿 Jo，你賺錢為咩先？阿 Jo，你講啊！真係老實使咯，真係。按嚟使嘅，咁我算你老實啦。你做嗰啲非法嘢去使，賺錢去使，即係先莫論嗱，意圖已經係衰噶啦，意圖按嚟使。但係最衰嘅就係你真係做一啲係直情係淨係可以坐監嘅。而家講緊 ，OK，嗱，我唔知如果真係有警方要我透露你嘅資料，我冇辦法，我話俾你聽。即係如果俾個電話佢嘅話，我冇辦法唔俾，因為我都覺得你嘅行為好過分。16歲嘅僆仔都離晒譜啊！你真係。第二，你根本成件事就錯晒。點解有書唔好好地讀啊？點解？因為真係覺得自己讀唔到書，有努力我真係有入。好啊，我就當你讀唔到書。咁點解唔索性嗱臨捱埋佢之後出嚟揾份正正當當嘅工作做啊？得閒冇嘢做啫。得閒冇嘢做。得閒冇嘢做，你呢啲係乜嘢態度啊？你屋企好多錢㗎？唔係。起碼我諗唔需要你去負擔個經濟啦，係嘛？可以咁講。係咯，唔該你好好地先諗一諗呢一方面嘅問題先啦。有書唔讀咧，作為學生嚟講，你已經係不負責任㗎啦。即係講真，冧2年班已經係其實幾羞恥㗎。若果係因為你唔夠勤力啊、懶啊、散啊個人。唔係。若果你係努力過，但係都要冧2年嘅，我只可以話可能你真係冇書完啦。好啊 June 咁樣，阿 June 成日都講有啲人係真係冇書完啊。咁但係我好相信冇書完唔等於要做啲非法勾當咯。係咪？唔好再做嗰啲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希望你自己好好地諗清楚啦吓，呢一方面就好啦。另外，你講翻你嘅感情嘢係咩嚟噶？有一個我雙性戀嘅咁。咩？喂，聽唔到啊！咩？即係仔女都得咧。佢雙性戀，我聽唔到呢3個字啊！雙性戀，我聽到一頭煙啊！男仔同女仔你都有機會會中意到嘅，咁點咧？跟住一路都有個好穩定嘅女朋友啦。一路咗幾耐啊？
你話一路都有啊嘛？小學就小學唔係，即係意思小學生，跟住大個咗慢慢。咁你拍咗幾耐拖得㗎？拍拖1年啦。拍拖1年，係嘛？咁你幾時發現你係所謂嘅 so call 嘅雙性戀啊？因為我覺得你年紀尚小咧，16歲咧，未必係完全理解得到係唔係真係雙性戀嘅。我唔係喎，即係唔係好老實講，我女仔就會有中意嗰種感覺啊。對男仔就會有種咩啊？性咯。即係你希望你中意女仔，你會同佢哋傾偈。你會唔會同佢哋？你會同佢哋錫啊、攬啊、拖手啊嗰啲嗎？都會嘅。會。男仔會唔會？錫啊、攬啊、拖手嗰啲咧？都有試過嘅。有試過。咁但係性嗰方面咧，同女仔你係唔中意嘅。係完全唔中意。你中意同男仔嘅？想咯。想未試過？未。你知唔知你16歲嘅啫？其實。我知。究竟咩事啊？原來而家香港嘅社會係令到好多。即係我唔關香港社會事。我以為我已經係屬於開通嗰。我覺得唔關香港社會事嘅，應該係嗰啲嘅小朋友咧。係個大範圍啊！嗰啲個大社會大世界。係啦，大社會大世界咧，係令到呢啲小朋友咧去做一啲嘢，經已係已經脫離晒。我哋之前曾經講過，即係啲僆仔扮大人啊，啲僆仔嘅細路仔已經喺度扮呢個好老積嘅嘢。你做埋呢啲嘢，哇諗埋嗰啲嘢，直頭16歲仔啫喎！頭先我30幾歲人都唔諗嘅。大佬你又走私又成，咁你要搞咩啊？即係話發生關係咁，又話要攬，又話要錫咁樣啊，好複雜啊！呢啲嘢咧係會發生喺即係我嗰日同阿 Ben 先喺度講緊，有啲人咧嗰啲一生好傳奇啊，好多故事性、好爆炸性，所有嘢都好戲劇性嘅，好 dramatic 嘅嘢咧就發生喺身上咁。但係我同阿 Bob 呢啲咧冇嘅喎，好正路嘅喎，到底我哋唔正常啊？定係乜嘢咧？啊，個世界咁得意啦嚇！你而家你做啲嘢咁過癮嘅，咁而家你想講咩咧？最後埋個尾佢啦。瞓咯，真係。咩啊？真係瞓咯。瞓下啫。好煩，好大壓力啊！喂，若果你係發現咧，你原來喜歡嘅唔係女仔係男仔咧，我諗你先要放開你個女朋友先咯。唔係，不嬲，其實都好穩定嘅。咁。但係你根本發現你都唔中意同佢，係咪？唔係，冇嗰種衝動咯，但係真係中意佢咯。咁冇嗰種衝動係啱嘅，我諗你女朋友都唔大得去邊。你都得個16歲嘅啫。你女朋友幾大啊？15。你其實老實講，你係咪經已同佢發生過性行為噶啦？冇。真係冇嘛係嘛？係。咪咁你坐好耐，如果唔係大佬。你呢個咁嘅所有罪名加埋。你呢個僆仔咧，即係走私，你啊走去做埋啦，跟住再加埋你夠膽死，你啊我話你真係老實話俾我哋聽，有定冇啫？肯定冇。佢話冇。咁佢走私佢認咗呢下，佢唔認我當信住佢先啦，當佢老實咯。喂，即係坐 game 坐到佢，因為係出到嚟你咁大噶啦。冇乜嘢啊，係冇嗰種衝動，咁點會有咧？咁係喎，佢又完成到成件事喎。冇嗰種性嘅衝動。係咯，佢講得通喎。個女仔係。OK。係啊，完全冇。你嗰啲你話對男性有性衝動嗰啲咧，個對象通常係自己啲朋友啊，定係可能啲偶像啊，即係嗰啲咁樣啊？即係你望住啊林雪，我真係有同一個直嘅朋友，即係佢其實佢追女仔，但係唔知點解同我相處咗慢慢一齊咗。哦，你同嗰個男仔又一齊咗嘅，咁即係你而家叫一腳踏兩船噶咯？即係男仔唔止。哦，男仔唔止，仲幾個添。咁你嗰幾個係點啊？即係拖手、錫、傾心事。唔係，即係同男仔其實舒服好多。你意思個相處啊，傾偈啊，你唔會同佢做一齊成日好似，哎呀，我中意呢樣嘢，買俾我啊嘛。好恐怖。喂，如果係咁，你先放開你女朋友先，我覺得。真係喎，點解你唔肯放開你女朋友咧？我想。唔係，其實我都覺得有時覺得自己幾犯賤。你唔係犯唔犯賤，咪你犯賤，其他人犯賤啲。有冇搞錯啊？你女朋友仲唔犯賤啲？你其他幾個男朋友仲唔犯賤啲？你一腳咁多船，係咪先？你諗下你女朋友啊，調翻轉啦，你嗰頭同嗰個男仔打完個茄輪，跟手出去錫個女仔，哇！呢係火嚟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大佬燥爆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唉，我真係唔明，所以我諗你公平啲，你放開咗你女朋友先啦，跟住你嗰啲男仔嗰啲咧，你揀定一個啊吓。唔係，咁有啲真係知道係唔玩嘅啫，有啲係細緊嘅一個啦。你點樣全部都係玩啊？你咁樣樣，你個咁多個拖住，
可能真係同我識嘅人好多呢啲啊。咩啊？因為有 friend 大 friend 啊，又有。唉，你啲咁戲劇性、咁傳奇性嘅嘢咧，係啊，所以我同好多中學生好特別啊，覺得自己即係而家我 channel 真係同佢哋都傾唔到偈。你係特別麻鬼煩啊！老實講，唔係特別好咯，係咯，即係特別多嘢發生咯。嗱，我哋時間有限啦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即係做人嘅嘢咧，凡事清清楚楚好。我哋對你咧就唔會有任何歧視，歧視你咩咧？歧視你年紀咁輕，所以即係作奸犯科，呢樣我絕對歧視。但係除此之外咧，你嘅愛情嘅嘢咧，我覺得而家咁香港社會好自由嘅，但係你要好好地揀啱一個咯。係咪好女又好，唔好搞咁多。唔係啊，其實如果你話同個女仔點樣講，我有諗過，真係諗過，但係你唔需要向佢透露。但我又唔想講呢啲。我唔係話你唔需要向佢透露你嘅性傾向，你同埋可以同佢講唔好意思，我已經對你冇嗰個感覺啦，咁樣好對唔住，希望我哋有時同可以做緊朋友啦，咁樣我即係要分手啦，咁一單還一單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嚇，阿 Jo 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夠晒鐘。OK，多謝你電話，拜拜。有機會再傾，拜拜。希望啲警方有需要嘅話要揾佢啦。好啦，夠晒鐘啦，星期日晚11點鐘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以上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嘉賓意見。